今日非常之有意義嘅，咁啊同阿 Man 周同埋我哋嘅秋雨，咁啊可以喺呢度解鎖第一次做呢一個志願者嘅活動，咁啊參與呢一個泰康嘅日彩基金會嘅一個活動，咁啊非常之榮幸嘅，亦都係我哋第一次咧，係我第一次啦，就嚟到呢個羅江嘅香雪公園，亦都可以趁住呢個活動咧，可以入去就感受一下逛下公園咁樣樣啦。咁啊，今次呢個活動嘅話咧，我哋主要係會帶一啲老人家啦、長者、月圓嘅長者啦。咁呢個龍崗香雪公園呢邊咧，距離廣州嘅太康之家月圓就大概係15到20分鐘車程嘅。咁啊，亦都可以藉住今次嘅機會嘅話咧，可以過嚟參觀下呢一個羅江香雪公園啦，亦都可以陪下啲長輩啊傾下偈啦，奉獻少少嘅一啲我哋嘅力量啦，係咪先？盡量可以幫到佢啦。亦都希望，如果自己老咗之後嘅話咧，咁啊亦都可以有人睇到條片嘅話咧，會唔會可能以後會揾翻我同我傾偈咧？可能一件都幾唔錯嘅事嚟嘅。咁樣今日就做下我哋長者嘅小跟班，帶去遊下呢一個羅江香雪公園，咁啊喺度曬下太陽啊，出嚟唞下氣啊咁樣樣，咁啊陪佢傾下偈，又都可以多啲同啲長輩交流下，學到嘢。係嘛，解決一啲需求。今日呢個活動咧就已經結束啦。咁啊，而家我哋準備回程啦。今日接待嘅話咧，主要係一個96歲嘅一個姜叔叔。咁啊，姜叔叔嘅話咧，亦都喺賞花嘅過程中裏邊咧，就同我分享咗佢嘅啦。原來姜叔叔嘅話咧係做呢個軍醫嘅咁啊做醫生。咁啊仔女嘅話咧，因為佢係屬於係佢係東北人嚟嘅。咁點解會住喺月圓咧？就係因為佢嘅仔女兩個女咧都係喺廣州度呢個工作，咁啊一個係做貿易嘅，咁另一個嘅話咧就因為講得唔係好清楚，因為姜叔叔嘅話咧本身個收聽嘅話咧個耳仔咧係都要助聽器咁樣樣，咁啊都有亦都好多謝佢同我分享咗佢嘅一啲過往咁同埋佢而家嘅狀況，咁啊佢個本咧都係住喺呢個月圓嘅。咁啊，但係點解冇嚟到，亦都係講得唔係好清楚啦。咁可能行動不便吧。之後嘅話咧，咁啊姜叔叔嘅話咧都比較認可嘅。咁啊多謝姜叔叔嘅讚賞。咁啊嚟緊嘅話咧，希望都可以同大家分享到更加多灣區嘅養老生活。